Hello， 你好啊，家私佬 Casper。咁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嘅提案咧，就睇到一個一人單位喎。咁呢度個單位可以做啲咩家私咧？其實簡單地，如果想平嘅宜家家私一買即住。咁好似望翻呢邊啦，我哋望到呢個位置咧，其實買隻 sofa 呢邊買個現成嘅電視櫃咧，基本上咧都滿足晒佢嘅要求㗎啦。好啦，咁到呢邊咯喎。嗱，呢度見到啦，其實一路咧都係做翻張啲宜家家私或者係靚啲嘅，不過可以 use 得嘅嗰張牀咧已經足夠用㗎啦。咁咧衣櫃咧基本上呢度仲有一個儲物櫃嘅儲物空間咧，都叫做勉強可以用下嘅。咁當然啦，而家啱啱講係現成嘅，咁大裝係點搞咧？大裝梗係大搞啦，大搞點搞啊？閣樓可以整閣樓啊嘛，咁上面整個閣樓之後咧，就喺上面做床。咁我哋揾個地方做條梯上到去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個儲物有機儲物，下面嗰度書房，上面做床嘅一個功能空間。咁啊，翻過嚟呢邊啦。咁如果呢邊又點算啦？大搞咁可以拆翻呢啲咁樣嘅特色牆啦。咁啊，亦都可以做翻一啲嘅儲物空間大啲嘅地方啦。因為香港人始終個斷捨離比較差少少，咁啊一啲嘅sofa 只有8呢度，但係整個特色牆呢邊咧整翻個projector 又好乜都好。咁呢邊可以做翻個全高嘅電視櫃，全高電視櫃。咁呢邊嘅原裝咁睇你嘅 budget 啦。如果全屋呢邊嘅 budget 咧，你夠嘅時候咧，你梗係拆咗佢，重新再搞過啦。咁但係都已經用得好盡下㗎啦。咁顏色風格係最緊要嘅，最緊要啱自己。多謝晒。